老友記，好多時我哋行超市見到一啲阿叔阿嬸買豉油，往往都係俾大品牌精美包裝或者黃色嗰啲特價標籤吸引住，見到樽身寫住極鮮味、特級呢啲懶係勁嘅名目，再睇下價錢，哇，10幾20蚊就有一大支，覺得好抵，順手就放落購物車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點解有啲豉油要釀足半年甚至1年，賣成幾百蚊一支，而有啲豉油短暫幾日就能夠出廠？呢中間巨大嘅價錢差距，絕對唔係因為品牌唔同咁簡單。今日我就要同大家爆下豉油行業入面一啲唔講得嘅秘密。我可以好負責任咁話俾大家知，市面上起碼有一半嘅豉油根本唔係真正嘅豉油，佢哋完全冇經歷過喺大太陽底下日曬雨淋嘅成長歷程，甚至可能連一粒完整嘅黃豆都未見過。佢哋純粹係用化學手段強行吹出嚟嘅產物。乜嘢係化學豉油啊？真正嘅豉油叫做釀造豉油，原料係非常之純粹，非基因改造嘅黃豆或者黑豆、小麥、水同埋鹽，呢4樣嘢混合埋一齊，接種天然曲菌，喺大自然陽光之下進行長達180日甚至更耐嘅自然發酵。但係現代工業為咗追求利潤同埋效率，發明咗一種俗稱化學豉油嘅產品，官方名稱叫做配製豉油。化學豉油嘅生產過程唔用完整黃豆，為咗慳成本，通常用榨完油嘅豆渣，即係所謂嘅脫脂大豆，強酸水解。佢哋冇耐性等微生物慢慢發酵，而係直接倒入高濃度嘅鹽酸，利用強酸強行將大豆入面嘅蛋白質分解成氨基酸，中和與調味。用完鹽酸之後，再用鹼性物質，好似係氫氧化鈉去中和返啲酸度。呢個時候得到嘅液體會有一股酸臭味，完全冇豉油嗰種香味。添加化學品，為咗令佢似返支豉油，會加入化學香精、焦糖色素，令顏色變黑，高果糖漿，增加口感，以及防腐劑，隱藏的健康殺手。3-MCPD 化學豉油最大嘅問題唔單止係冇營養，而係喺強酸水解嘅過程入面，必然會產生一種好可怕嘅副產物，叫做單氯丙二醇，英文簡稱係 3-MCPD。大家一定要記住呢個名，因為大豆入面會殘留微量脂肪，喺強酸環境之下，脂肪入面嘅甘油會同鹽酸發生反應，生成呢種單氯丙二醇。呢種物質係國際公認嘅污染物，喺動物實驗入面證實具有毒性，會導致第一，精子減少，生殖能力下降；第二，損害肝臟同埋腎臟嘅功能；第三，增加患癌嘅風險。一眼分辨真假豉油的核心招式，身為消費者，點樣一眼分得出邊支係誠意之作，邊支係化學毒藥？最簡單最核心嘅一招就係死盯住樽身上有無釀造呢2個字，認準釀造2字。根據食物安全條例，只有完全採用傳統發酵工藝生產嘅，先至有資格喺包裝上面標明釀造呢2個字。如果樽身清晰印住釀造，工藝安全性就有基本保障。警惕含糊字眼，如果成個樽度唔到釀造呢2個字，或者寫住一啲模棱兩可嘅字，例如特鮮醬油、豉油醬汁，卻完全唔提工藝，咁你就要即刻打醒12分精神啦。睇配料表，轉過嚟睇下個背面。如果配料表第一2位出現酸水解、植物蛋白、調味液呢啲字眼，唔使諗啦，呢支就係用鹽酸榨出嚟嘅化學豉油，幾平都唔好要。首選豉油標準，標明釀造，而且配料表只有黃豆、黑豆、小麥、水、鹽、糖呢幾樣簡單成分，唔使睇標籤嘅辨別法，搖一搖。如果你唔想睇字，
仲有一個好直觀嘅方法，就係用力搖下嗰支豉油，然後睇下佢沿住樽壁流落嚟嘅速度。靚嘅豉油因為黏性高，流得比較慢，會掛喺樽壁度，仲會有好多細密又持久嘅泡。如果啲泡好大粒，好快就散晒，咁就要諗清楚，打開樽蓋聞一聞。靚嘅豉油應該有好濃郁、好自然嘅豆香或者醬香味。如果聞到有陣刺鼻嘅味，或者有焦苦味、藥水味，就要小心啲，可能係化學方法快速生產出嚟嘅橙釀造豉油，因為含有黃豆同小麥發酵產生嘅天然蛋白質同氨基酸，具有好強嘅表面活性力。搖晃之後會產生非常豐富而且細綿嘅泡沫，而且泡沫持久性好好，好似啤酒泡沫咁掛喺液面上面，甚至過咗20分鐘都唔會消失。化學豉油缺乏大分子蛋白質，搖晃之後啲泡沫比較大粒、比較疏，而且消失得非常之快，好似可樂咁，沙聲就冇晒，液面瞬間就會恢復平靜。容易被忽視的包裝細節，大家返到屋企睇下，你屋企支豉油係裝喺玻璃樽定係膠樽入面？建議盡量更換成玻璃樽裝。豉油同水係唔一樣嘅，佢含有油脂，而且酸鹼度唔同。市面上好多廉價嘅膠樽，即係 PET 質地，喺廚房高溫、油煙大嘅環境之下，長期浸泡，好容易會釋出塑化劑。塑化劑係一種會干擾內分泌嘅化學物質，會擾亂人體系統，對生殖系統造成一世都補救唔返嘅傷害。優質嘅釀造豉油通常唔計成本，都會用玻璃樽，性質穩定得嚟，又唔透氣，最安全。關於豉油的保存，長輩最易做錯，好多長輩習慣將支豉油就咁放喺爐頭隔離，方便伸手攞，而且放就係大半年。從來都唔會放落雪櫃。化學豉油因為加咗大量防腐劑，你放1年都唔會壞。優質釀造豉油，特別係標榜無添加防腐劑嘅好豉油，因為營養成分豐富，好似氨基酸、肽，喺香港呢種濕熱環境之下，開咗蓋之後係非常之容易變質。重要提示：如果係純釀造無防腐劑嘅豉油，開蓋之後必須要放進雪櫃冷藏。如果你屋企支豉油喺常溫之下放咗半年，樽口依然乾乾淨淨，味道完全冇變嘅話，你就要好好諗清諗楚入面到底加咗幾多防腐劑。雖然每次只係食少少，但1日3餐咁食法，長期累積落嚟，呢啲化學食品會慢慢偷走你同家人嘅健康。請由今日開始學識揀一支好豉油，會消失。